Number 6, Part A. Solve the inequality 4x plus 67 all over 5 less than or equal to 3 times bracket 4x minus 3。咁而家熒幕所見呢條題目咧係改編自2019年文憑試數學必修部分1卷嘅第6條㗎。咁題目要求我哋咧係解一個嘅不等式，係啦。咁喺我哋解不等式嘅時候咧，有幾個要點要注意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會將嗰啲份數咧去化簡先嘅。咁所以咧，我哋喺 A 部分當中啦，我哋咧留意到如果我哋咧將嗰個 4x 加67除以5細過或等於3括號 4x 減3，我哋咧先將個5咧就要乘過對面，係啦，將呢個5乘過對面，然後咧我哋會得出 4x 加67細過等於咧15括號 4x 減3。由於我哋利用乘法分配律啦，咁個15咧可以乘咗入去啦，咁所以咧我哋會得出咁樣嘅個 4x 加67就會細過等於60x 減45啦。咁下一個步驟咧，我哋就要留意將所有嘅 x 項啦放晒喺不等式嘅同一邊。咁譬如呢度啦，我哋就會有 4x 減去60x 細過等於負67減45，係啦。咁我哋注意喎，所有 x 項咧放晒去左邊嘅，嗰啲常數項咧放晒去右邊。跟住咧，我哋就將嗰啲同類項合拼啦。我哋留意到，如果將4減60嘅話咧，咁應該係負56x 嘅。然後咧右方嗰度咧減67再減45，咁所以咧係會負112啊。係啦，跟住我哋要好小心啦，因為咧呢個係負數嚟嘅。咁所以當我哋除個負56過去嘅時候咧，個不等號嘅方向咧係會調轉咗喎。咁所以咧就會得出 x 大過或等於2啦。咁都再三強調翻啦，喺一個不等式嘅當中咧，如果我哋涉及乘啦或者除啦一個負數嘅話，嗰個不等號方向咧係會由細過等於咧改變咗，佢會變咗做大過或等於嘅。好，咁我哋繼續啦。Part B, find the number of integers satisfying both inequalities. 4x plus 67 all over 5 less than or equal to 3 bracket 4x minus 3 and 20 minus 5x greater than or equal to 0。咁咧呢個係一個複合不等式啦。咁我咧題目就要求我哋咧要去揾有幾多個整數咧能夠滿足到呢個複合不等式integers 咁提一提個意思係整數咁解。係啦，整數咧佢可以係正，亦可以係負嘅，亦都可以係零嘅，所以係0啦、正或者負1啦、正或者負2啦，如此類推，呢啲全部都係整數嚟嘅。好，咁我哋發現咧喺 A 部分咧，其實幫助咗我哋咧解咗第一條嘅不等式嘅。係啦，我哋知道喺呢一條嘅不等式嘅解係 x 大過等於2。換言之咧，我哋係需要解埋另外嗰條不等式20減 5x 大過等於0。咁呢個都唔難嘅。咁喺 B 部分嘅當中，如果20減 5x 係大過等於0，咁調一調位啦，就即係20咧係會大過等於 5x 啦，或者咧可以話下咧 x 咧細過等於4啊。係啦，咁我哋咧而家要判定下一個 and 嘅關係係及嘅意思，係啦，及嘅意思。換言之咧係要呢兩條不等式咧同時成立。我哋要揾晒嗰啲整數究竟有幾多個？咁我哋咧可以用一個數線嘅方法咧，係幫助我哋去揾嘅。假設我哋而家咧喺數線咧嗰個 x 軸上面啦，係啦，咁我哋留意到係啦，我哋之前解到嗰兩組不等式係啦 ，A 部分係話俾我哋聽 x 咧係要大過等於2嘅。咁我哋咧如果用個符號表示咧，就應該會係咁樣實心嘅符號嚟嘅。咁而 x 細過等於4咧，我哋會類似地啦，有個實心符號啦，係細過等於4。咁注意翻4大過2啦，咁所以就應該會喺2嘅右手邊嘅。咁咧，我哋發現如果要 and 嘅意思咧，即係話要同時滿足呢兩個不等式嘅，要同時滿足呢兩個不等式。
咁我哋發現咧，我哋可以咁樣睇啦。我假設我用紅色代表 A 部分嘅結果，咁就即係話咧會係呢一個部分。係啦，我又假設我用藍色係代表 B 部分嘅結果啦，就係呢一個部分。而 and 咧係需要重合嘅部分嘅，係需要重合嘅部分嘅。所以根據 A 部分根據 A 部分，我哋咧會知道嗰個咧 x 咧一定要係介乎喺4同埋2之間。咁如果用不等式表示咧，我哋會咁寫嚇。咁我哋數一數咧，就知道應該得3個解嘅啫。咁就係2、3同埋4啦。咁所以我哋寫翻個答句the required number 啦，即係話我哋所需要計算有幾多個數咧，就有3個數啦。係啦，咁就做完咯喎。咁希望呢條短片對大家有幫助啦。Thank you very much。我係戰地記者黃恆之，為大家報道。Bye。